落去就有齊我哋啲歌㗎啦。嚟到 Birmingham， 好開心！睇呢個幾有書卷氣息。上堂啦，所以我哋上堂啦，拜拜。見到自己仲不特止咧，我知咩？跟住仲有介紹。哇！你睇最尾都有，最尾都有。最尾就係我哋會喺 Birmingham 做 show 嘅 Morning， 依家係12點幾。好真啊！佢將即影即有當單反咁用，咁最後咧個成果係咁嘅。呢個女仔真係 waffles 中意食，超為食。我要食 lobster，好正咋！你知唔知幾大個？睇我哋呢啲後食機。Last day together。三隻小豬一齊行，你話有幾浪漫啊！真係。